好啦，咁啊，大家好啦，咁啊，iPhone School Education 啦，咁而家又因為咧有啲即係你知啦，Paper One B 唔方便咁快啊擺出嚟啦，咁啊有噶啦，咁啊啲 solution 都整緊啦，咁所以我就直接跳去 Paper Two 先，咁啊 Paper Two 都有用啊，嗱，咁呢份 Paper Two 咧又係點評少少啦，咁啊非常即係唔難嘅，其實整體嚟講好多 part 都唔難，咁當然有一啲 part 係特別難啦，有啲分特別難攞分嘅啦。其實講緊可能成個呢個叫做 in cam 啊，成立別難度分一二兩一四一二十三呢度咁樣嘅啫。咁甚至呢個其實 pass fail 考過，只不過佢考一個原因，所以可能兩個原因入邊你可能攞到一分咁樣啦。呢度未考過咁樣，三分可能，但係你都會攞到一個 graph 嗰分。咁所以其實咧唔係特別難攞分嘅呢啲位。咁啊，最以至於到 n cam 啦，我哋睇下。material cam 唔係啦，material cam 我都有做嘅，我都即係嗰日去考嘅時候，三個elective 做晒。material cam 係尤其簡單，所以你肯背嘢嘅 material cam 一定攞到分嘅。咁啊呢度呢個 part 啦，唔特別難嘅啲 precipitation titration，咁我都喺啲 final hit 嗰啲 intensive 嗰啲課程啦，上網你揾到嘅成條問題基本上一模一樣你都揾到嘅。OK，係啦，咁啊我唔特別鋪出嚟嘅，所以。咁啊，跟住仲有最後呢 part 咧比較難嘅，可能係呢一度啦。係啦，邊度咧就呢度啦，係啦。咁咧就呢度啦，又無啦 cyclic 啦，未考過試過考啲 cyclic 嘅嘢，去叫你 deduce 佢嘅 structural formula 啦。跟住可能特別難嘅，亦都係啲 principle in producing absorption peak 嘅，同埋呢個 deduction 都比較難嘅，即係你全部啲 IR 嗰啲 deduction 咧，用呢啲 information 咧去 deduce。咁係咯，咁所以其實唔特別多難位嘅，但係嗰啲難位就係正正係分你係究竟五星定五星星咯，OK 嘛？咁但係點都好啦，我哋而家係開始講咯喎，OK，係啦。好啦，咁啊，首先咧，你睇下啦，第一條 White and overall chemical equation for 呢、個用 brine using membrane electrolytic cell in chlor-alkali industry 啦。嗱，overall equation 我啲 final hit 都係特登寫出嚟嘅。呢啲嘢咧，考過未咧？其實就好似考過一年嘅15年，但係呢啲 overall equation 咧有啲細位要知，佢係唔係 accept ionic equation，即係咩咧？你唔可以就咁寫咩兩個 Cl 負再加兩個水變成。咩 Cl2 加 H2 再加 OH 負再加 OH 負咁樣。OK，點解咧？因為我哋 chlor-alkali industry 係 produce 緊啲咩啊？係用 NaCl brine 啊嘛，con 嘅 NaCl 啦，去 produce NaOH 出嚟啊嘛，所以你一定要表示得到佢係 NaOH，唔係淨係 hydroxide ion 咯，OK 嘛？咁呢個位咧要留意啦，所以係唔 accept 呢個 ionic 嘅。咁應該係唔 accept 啦。到時嚇 accept 嘅話係佢好人啦。但係啊，咁啊正確嚟講，即係如果你要學翻正咧，就應該係唔 accept 嘅。OK，係啦。咁跟住啦，嗱，跟住有個 Maxwell-Boltzmann distribution curve 啦。咁上年都考咗，咁但係今次咧考咩咧？就係如果本身個 EA 咧係 EA1嚟嘅個 activation energy of a reaction，咁但係咧有咩情況下咧可以 change 變成咗 EA2啦？嗱，你見到個 EA 係低咗，點解會低咗嘅 EA 啊？咁一定係加 catalyst 㗎啦，你加 catalyst 啦，先會有低咗嘅 EA 啦。咁但係你可唔可以話啊？我哋加 catalyst 就會 low 啊，但係 activation energy 好似你咁樣寫咧，個 catalyst low 啊，定 activation energy of 個 reaction 咁樣解釋得唔得咧？好明顯唔得嘅。OK，呢個都係考咗好多年啦，所以呢啲位應該知都知啦。你加 catalyst 咧係點啊？係令到嗰個 reaction 行第二條路啊嘛，provide an alternative pathway。咁嗰條第二條路咧就係有一個 lower activation energy 咯，咁所以就解釋完咯。OK，嗱咁跟住咧就 produce 呢個咁嘅一二係啦，呢個咁嘅唔知啊，butyl ethanoate 嘅一個嘅 compound 啦，ester 啦，咁有兩個方法嘅 method one 同 method two 啦，嗱，咁其實呢兩個方法係 in syllabus 㗎嚇，即係你學過咁，如果你唔認得下面 method two 咧，你我可以將呢嚿嘢變成個 PCl3 或者 PCl5，你係認得啦。其實咧，PCl3、PCl5、SOCl2 喺 room temperature 可以將佢由 COH 變成 COCl 啦。跟住咧呢度又由 room temperature 單箭嘴變成呢嚿嘢，咁一睇就知咧，其實呢個單箭嘴呢個 yield 一定高啲啦。而且呢度咧全部 room temperature 咧，咁啊唔使heat 啦，anti-reflux 啦，同埋佢可以係呢個即係呢個係 higher rate 嘅，咁啊有啲咁嘅好處嘅。咁但係而家唔係問你呢個 reaction 嘅好處，而家要問你點解 method one greener 定 method two 啊？係問你上邊呢個點解係睇落去好似係
環保啲啊。OK，咁所以咧，你又可以講咩咧？你又可以講咧，首先你係用到 catalyst 啦，所以你就要記得比較啦。Greener 呢個字有 ER 有比較意識嘅，所以又話啦，catalyst used in method one but not in method two。你就咁寫 catalyst used in method one 咧係俾唔到分你嘅，你一定要同 method two 比較，就係 method two 冇用到 catalyst。OK，咁跟住仲有啲咩可以講咧？Add up economy 啦，當然係，咁你就。係啦，可以講就係我哋呢度咧就會叫做咧係呢度咧個 active economy 一定高啲嘅，OK？咁因為呢度係 produce 咗好多嘅side product 啦，例如呢啲咁嘅嘢啦，OK？咁啊 active economy 一定低啲，所以你就講 method one 其實 higher active economy than method two 啦。嗱又係啦，比較意識要做得足啦，呢度 higher 啊。你睇唔清楚，我寫得清楚俾你睇。Higher atom economy，你唔可以就咁講佢有個高 high atom economy，一定要比較 refer to 佢有 higher 嘅。OK，咁第三個原因咧就可以講咧，我哋呢度一個 step 搞得掂，呢度兩個 step 先搞得掂。所以咧而家咧第一個 method one 咧就 less step，所以咧你講完 less step 未夠嘅 less step，咁所以點先？less step 定 method two，咁所以就會係 less waste 或者 less loss of materials，OK 嘛？OK，咁第四個原因我都冇寫出嚟嘅，就係我哋呢度咧係會 produce 咗啲 toxic 啊嘅 SO2 啊，或者係 corrosive 嘅 HCl 係 produce as 呢個 byproduct 啦，OK，或者係啦，in method two 嘅。咁但係咁就有啲 toxic 嘅嘢 produce 咗啦，但係咧你要比較埋啦，but 係啦，你要比較 method one 咧就係 only non-toxic and non-polluting 嘅咩啊？得水係 byproduct 啫嘛，non-toxic and non-polluting 嘅水啦，is produced as byproduct 啦。OK 嘛？咁你就要係比較緊佢個 byproduct 嗰個，即係對環境嘅影響啊。一個咧就係 method two toxic corrosive 嘅 HCl 啊 SO2，但係 for 呢個 method one 咧係啦，就 only non-toxic and non-pollutant 嘅 H2O is produced in method one。OK，咁呢個係第四個 point。咁啊係啦，可以有好多 point 嘅，咁但係我都係列舉一啲其中一啲例子，最明顯嘅例子啦。OK。咁呢啲 point 咧，尤其是我覺得 less step 呢個 point 咧都係幾萬能嘅。如果你真係一個 step 同兩個 step 嘅分別，咁就可以講啦。咁但係你記得講呢個 less step 嘅時候，一定要講埋佢係 less waste 或者 less loss of material 咯。好啦，咁跟住啊，第二 part 啦，嗱，第二 part 呢度基本上咧，其實佢係翻炒咗好多 catalyst 嘅 concept 啦，即係考咗好鬼多 catalyst 嘅嘢啦。咁啊，唔同年份咁炒嚟炒埋一碟啦，係啦，呢啲都係考過，有 exactly 一樣一條題目係考過喺2017嗰時。咁啊，係咯，所以其實成條咧完全冇難度，我覺得你5分鐘可以做得完咯。咁啊，首先啊，我哋話啦，呢段文字我哋暫時唔好睇佢搞咩啦，但係總之咧，我哋一啲 SO2 同 air 咧就 need to purify before passing in the reaction chamber 啦。嗱，點解要 purify 咧？都係嗰個原因啊！你唔 purify 就有 impurity 啦，impurity 嘅最大嘅問題係咩啊？就會係 poison 嘅 catalyst。所以啦，我都係得翻人哋啲 marking 咧，就係咧呢個 SO2 啊 air 咧係 need to purify 去 prevent 個 catalyst from being poison 啦。OK 係啦，咁所以咧你最好咧就講到呢樣嘢啦。跟住同埋你係要講埋 purify 咪就係要你講到佢係 remove 緊 impurity 咯，OK？remove 緊 impurity 就係叫做 prevent 緊 catalyst being poison 咯，OK？你係要講到個 action 啦，remove impurity，同埋佢嘅作用啦，就係 prevent catalyst being poison 咯，OK？咁啊，仲有啲咩叫做咩唔好pick up 嗰啲 active site of 嗰啲？catalyst 嘅係啦，咁佢唔好 absorb 咗落去 catalyst 上面啦，唔好黐咗上個 catalyst 啦，prevent 佢個 active site being block 咁都得嘅，咁但係呢啲冷門啲啦，所以我唔特別講啦。嗱咁啊 B 啊，呢個 why pure O2 is not used from to form sulfur trioxide，咁啊你要睇下條題目搞咩先。咁你見到佢條題目嘅佢係purify SO2 react with O2 in excess purify air 嘅。係啦，佢就唔直接用 pure 嘅 O2 啊，佢只係喺啲 excess purified air 嗰度嗰啲 O2 去 react 嘅啫。咁就問你點解唔直接用 pure O2 啊？嗱，其實當然啦，用 pure O2 咁純乾淨啲咁咪，即係你有細啲機會有 contains impurity which poison the catalyst 嘅，啱嘅。咁但係呢度就好似係同上邊啱啱好反轉咗，或者係特登去 challenge 你咁。咁但係你諗下啦。
我哋 air 咧就點解唔用 pure O2 咧？咁其實你諗下 air 都已經有都係20幾% 嘅空氣啦，係咪？咁啊20% 空氣咁大概咁，所以其實你而家用 O air 都得㗎喎。咁所以咧，你點解唔咁做咧？其實你可以講咧，就係啲工業嘅考慮啦。喂，你要 purify 空氣，又要即係你要攞到 pure O2 係點攞㗎？係由 air 點攞 pure O2 㗎？你係由 fractional distillation of liquid air、liquefied air 去攞噶嘛？你太貴啦，太唔方便，或者你係用咗更多嘅能量咯。OK，咁你就要同人講到呢啲 point 都得啊，咁都係啲工業上嘅考慮啦。OK，咁跟住繼續咯喎，咁就話啦，solid catalyst 啦，in 個 industrial process 啊，use in porous form instead of lumps 啊。porous 同 lumps 最大分別，一個係有窿，一個冇，一個一大嚿咁，好明顯就關個 surface area 同佢嘅 catalytic effect 啦。呢啲係都成日都考啦，2022先考完，OK，2023都考完啦，係啦。咁所以咧，其實咧成日都考，你就講啦，porous 就點啊？可以 increase 到個 surface area。咁啊大或者係大啲 surface area 啦，OK，larger than that of lumps 啊，larger surface area than that of lumps，OK，大啲 surface area，所以點啊就 increase 個 effectiveness of catalyst，係啦，咁就係呢啲 point 啦，咁日日都考呢啲嘅啦，所以我唔特別講啦，OK，咁跟住啦，下邊啦就係啲工業嗰啲嘅operation temperature、operation pressure 啦。好啦，呢條 exactly 咧，呢個 reaction 咧喺2017考完嗰啲 operation pressure temperature 啦，咁所以其實都係翻炒嘅啫。嗱，點解呢個 operation temperature is not chosen to be 1000度？嗱，佢又係幾多度啊？450度咁啊，本身係，咁點解唔係1000度咯？佢係解釋緊點解你唔可以用一個更加高嘅溫啊？咁啊嗱，咁啊當然啦，你俾得1分你咧，你誒個一個即係就咁講點解唔用1000度得㗎？咁但係如果俾你，佢問你啦，點解要用450度咧？就有2個 point 啦。係啦，如果問你點解個 operation condition 係450度，你嚟講點解高啲唔得？點解低啲唔得？但係而家佢係問緊點解唔可以1000度咁啊？係好明顯同條題目比較緊啦。OK，咁你1000度比起450度高溫咗，咁有咩壞處咯？Not 啊嘛，咁啊有咩壞處咯？你唔好同我講佢個好處咯。OK，你講佢嘅好處冇用㗎，你要比較 not chosen，所以你比較緊高啲溫度嘅壞處啊。咁高啲溫度咧，睇下呢個 reaction 力數㗎喎。哦，咁啊 increase temperature 就會點啊？咁我哋之前喺 paper one 都有講啦，increase temperature 正，跟住呢個 delta H 咧係負啊嘛，正負就得負啦。咁啊負就代表個 equilibrium 向緊左移啦。你詳細你睇翻個 paper MC 嗰個有條 equilibrium MC 啦，OK。咁啊，equilibrium向左移咁就 decrease 個 yield 啦。咁啊，其實要1分要解釋幾多咧，我唔知嘅。咁但係我都係盡量寫齊啲 point 俾佢啦，就同佢講 forward reaction exothermic。所以你 high temperature 或者係高啲嘅 temperature 咧，就 favour 個 backward end 度嘅 reaction 啦。OK，increase temperature 一定係 favour end 度嘅 reaction 咧。所以你講咧，佢咧就係 favour 緊 backward 嘅 end 度 reaction 啦，嘅 thermic 嘅 reaction 啦。咁所以個 equilibrium position 咧就 shift 去左手邊。個 equilibrium position shift去左手邊咧，咁你咪個 yield 咧就低咗咯。OK，非常完美啊，攞到呢1分。好啦，咁跟住啦就話啦，點解佢咧個 pressure 咧 operation pressure not chosen to be 200 atm 嘅？咁又係嗰句啦，你呢啲咧一定係要比較佢原本條題目嘅。OK，咁條題目一定有俾資料你嘅，如果唔係佢唔使俾咁大段嘢你寫㗎。咁而家佢就話，如果佢係450度1 atm 嗰個 yield 咧已經係98% 嘅咯喎。OK，咁即係點啊？我哋諗下啦。如果佢而家一個 higher pressure 高啲嘅 pressure，咁啊一定係諗啲幾個問題啦。咁最唔好嘅 point 咧，次次高 pressure 都係噶啦，就係嗰個operation 啦，maintenance 嘅 cost 啦，building maintenance 嘅 cost 啦，或者係 building 個 plan 嘅 cost 啦。OK，咁你就一定要講到佢呢啲嘅 cost 啊，咁一定係唔好啦。所以其中一個原因一定係咁嘅。OK。咁咧，你都見到㗎，very high cost 先得。當年2017嘅 marketing 就係咁，但係咧，我覺得唔夠嘅。而家你嗰時俾1分嘅啫，因為咁而家你要點夠咧？你要講埋佢啲 cost 係做咩㗎？construction 或者 maintenance 或者 operation of 個 plan 咯，得嘛？咁至於點解佢係 high cost 咧？
咁就好簡單嘅啫，因為你呢個咁高嘅壓力啦，咁你一定要靠俾起步好厚嘅牆啊嘛，起步好厚嘅牆你先可以抵受到啲壓力，所以咧我哋咧就唔可以太高嘅壓啦，咁因為你高壓你就會咁樣好厚嘅牆你先可以抵受到啲壓力，咁就好貴啦，當然 maintenance 維修啊，你起步牆都好貴啦，係咪？OK，咁啊另外一個唔好嘅原因係咩咧？你睇下啦。而家咧呢度個腰係重要98%，你哋人哋用一個低壓已經98%啦。你話俾我聽高啲壓會點啊？Increase pressure 其實理論上呢度因為就會好逼啊嘛啲 gas，好逼嘅話就 shift 去冇咁逼嗰邊啦。邊邊冇咁逼啊？呢邊3 mol 嘅 gas，呢邊2 mol 嘅 gas，所以咧好明顯咧，我哋 increase pressure shift 去 less mol of gas 啦。OK。譬如佢啲 shift to less mole of gas，咁邊邊係 less mole of gas 啊？咁就係會 shift 去咧右手邊係，如果 increase pressure，咁啊係嘅，shift 去右手邊高啲壓咧係好事嚟嘅，可以 increase 佢個 yield。咁但係而家本身已經98%，所以你就要同人講啦，其實你本身嗰個 percentage conversion 已經好高啦。咁所以我哋增加 pressure，雖然係會有一個 increase in 個 percentage conversion，但係你要增加。increase 個 pressure very high 啦，very large 咧，先會有一個非常之細微嘅增加，根本就唔值得咁樣做啊！你明唔明白啊？你增加個係啦，你增加嗰個叫做 pressure 嘅時候，本身98%，你俾盡你200 ATM 增加到99.9，好冇？咁你都係增加咗1.9%咋？其實真係一啲都唔多，所以你要講本身已經好高。你嗰個增加係已經係呢條一個非常之細嘅增加，一個 in 嘅 percentage conversion 或者個 yield 咯，OK，咁啊跟住啦，繼續啦，就話啦，我哋 sulfuric acid 啦，就可以同我哋個 product of carbon process 係去又變成一個 fertilizer，咁就 NH3 同 H2SO4 做一個 neutralization，變成一個 ammonium sulfate 嘅 fertilizer 啦，咁啊搞掂啦。OK，咁跟住咧就下邊啦，嗱下邊呢條咧就 order of reaction 啦，咁係啦，between 一個 pink substance Y 同一個 hydroxide ion，咁有條咁嘅 rate equation，跟住又 keep 呢度夾埋咧，就點解要加水咧？之前咧啲 final heat 都講過啊，paper two 嗰度就好明顯 keep 個 total volume constant 啊嘛，係咪？咁跟住咧呢啲位跟住就俾咗啲 rate 啦，咁我其實咧如果你真係有睇晒我成條 final heat 咧係好有福嘅，點解啊？一睇就知啦，嗱我成條 final heat 咧有條完全一模一樣嘅嘢啊，個 pink 嗰個嘢咧就其實 phenolphthalein 嚟嘅，咁啊喺極簡嘅環境係會 slowly decolorize。咁當年咧又係咁啊，有幾個 trial 咁啊啲 volume 咧加埋晒一模一樣，咁跟住問你點解要加 distill water 咁？其實點解要加 different volume of distill water？咪正正係今次呢一條問題問緊嘅嘢咯，係咪？正正就係呢度問緊嘅。點解要 total volume keep constant 咯？其實我只不過係要你答多一句啫嘛，就係要 keep total volume constant。所以點解啊？所以有咩用啊？其實當年如果你有睇晒、攆晒我呢度啲 index 嘅題目，一定係中啊。OK，咁當然啦，佢今次冇考慮呢個 graphical method 啦。咁啊，當年今次唔係度一 over t 啦，係啦，咁但係唔緊要嘅。佢今次咧又係有考慮呢關於呢個 determination of order，用一個 graphical method 去 confirm 佢個 determine 佢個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一個 reactor。咁其實今次都係有考慮嘅呢一啲 point。咁啊可以 plot 呢個 log graph 啦。其實咁係萬能㗎嘛，我之前講過。所以你今次你又搭翻呢3分落去咧。咁已經又贏咗啦，得嘛？咁所以其實真係話就話我哋話呢度未考過啲 A level 咁嘅題型，哇好難喎！咁但係咧我免費嘅final hit 咁樣派俾你哋睇，其實已經攞足分咯，真係我只可以咁講，我真係太仁慈啦，OK？咁但係唔好理啦，我哋逐一睇呢條問題啊。咁呢度咧就話要2個 reason 點解要 keep 個 volume of reaction mixture same 啊嘛？咁啊好簡單啦，咁第一個 reason 咧，當年2016嘅 marking 係又要熟 DSE 啊，2016考過一次㗎啦，係 paper 1B 嗰度，咁就話 fair comparison 咁就完㗎啦，係咪？咁啊係嘅，咁的確啦，咩叫 fair comparison 咧？你最好講到俾我聽。其實個 fair comparison 就係令到個 total volume constant 嘅話，咪就係個濃度 of NaOH
係我哋個 only variable 咯，OK，咁所以係要講到呢個位啦。咁或者咧另外一個 reason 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嗰個啦。我哋咧要令到個 total volume 個 fixture constant 係令到個 volume 或嗰啲 reactant 啦，for example 今次 NaOH 咧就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佢個濃度 of concentration of reactant 啊，OK 嘛？係啦，咁或者佢係 can represent 個濃度 of reaction 啊，即係個 volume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個concentration of reaction 啊。係啊，呢度就兩個 point 啦，得嘛？係啦，基本上咧呢度兩個 point 應該係同一個 point 嚟㗎，就係咁呢度啊另外一個 point 咧一同一啦咁樣咧。係啦，點解我哋個 total volume constant 嘅時候佢個濃度咧 of 個 reaction 咧就會同佢個 volume 成正比咧？咁好簡單啫，你可以諗翻啦。我哋要計佢嘅濃度啦。咁而家佢係 mix 埋啲水噶嘛，所以咧你就要點計咧？佢 mix 埋咗啲水咧，你就要計翻佢嘅 total moisture total volume 咯。每次佢咧加緊2.0 m，咁你每次加嘅 volume 唔同，我就當佢係 volume 啦。跟住除翻佢嘅 total volume 咯。咁呢個就係個 mole 除 volume 啦。咁呢個 mole 除 volume 你會見到佢 total volume keep constant 唔使理佢，呢個都係 constant 唔使理佢。咁所以呢度同呢個咪成正比咯。OK，成正比即係咩意思咧？即係當我呢個我哋加嘅 volume double 咗，譬如3號呢度4變8啦，double 咗個 volume 咧，就直接咧就可以 conclude 到咧個濃度都係 double。OK，呢個就係成正比啊嘅關係。只要個 volume double 咧，我哋個濃度咧都係 double 咗，所以你一陣間咧去 deduce the order of reaction 嘅時候咧，就唔真係唔使計，直接計翻佢個濃度 of NaOH 啦，你直接用佢個 volume 咁樣 double 咗就得㗎啦。OK，所以喺度下邊啊，我哋要計呢個 OH 負個嗰個叫 order of reaction 啦，你就話啦，我哋 when 我哋個 volume 咧 of 個 NaOH 咧2.0 m 嘅 NaOH 係 double 咗啦。係啦，當然係 compare trial one and trial two 啦，寫埋俾人聽。Consider trial one and two。喂，個 volume of 2.0 m 嘅 NaOH double 咗，你可以寫埋呢句嘅。咁呢句但係冇乜用啦，但係你可以一定要表達到嘅就係個濃度 of 個 2.0 m 嘅 NaOH 係 double 啦。OK，個濃度 2.0 m NaOH double，你睇下個 rate 咧，個 rate 都係呢度都係 double 咗噶，由4.36變8.72，你淨係撳呢嚿嘢都知佢 double 咗啦。個 rate of reaction 啦，或者你寫詳細啲嘅，我考試係想寫詳細啲，成句抄啦。Initial rate of disappearance of Y 啦，咁但係我就咁寫 rate of reaction 應該都明嘅，就 double 噶。OK，咁一個 double 咧，另外一個 double 就代表住咧我哋嘅 concentration of NaOH 咧係。係啦，呢度最好啊，concentration of NaOH 唔好2.0 m NaOH，因為佢個濃度佢係 after mixing 嘅濃度啊嘛。OK，咁所以個 concentration of NaOH 就會點啊？一個 double，另一個 double 嘅話就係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佢個 rate of reaction 咯。咁 directly proportional to 佢個 rate of reaction 嘅時候咧，咁就代表住咧嗰個 order of reaction 啦，with respect to 我哋個 NaOH。就等於1啦，OK，咁就非常之簡單啦。咁真係答翻人咧，n 等於1啦，OK，係啦，其實你問你 n 啊嘛。好啦，跟住下邊啦，deduce the rate of initial rate of disappearance of 呢個啦，y 啦。嗱呢度咧就好似好得意咁啦。咁但係咧真係你明明未計 Y 嘅 order，即係喺下邊先俾你噶嘛？呢嚿 Y 嘅 order 未計嘅喎，咁就點樣計佢呢個 rate 咧？咁但係咧唔使擔心嘅，你直接睇住可能譬如睇 trial two and trial three 啦。喺 trial two and three 咧，你見到咧，你都知呢度呢度咧，佢咁樣個 volume 由4變3，就代表住咧個濃度咧都係乘咗3/4啦。係啦，由 trial two 變 trial three 係乘翻3/4。OK，呢度咧，但係呢度冇變嘅，volume 冇變就代表呢度嘅濃度不變，咁所以濃度不變就唔會影響個 rate of reaction 啦，咁所以唔使理佢嘅。你就要去 deduce 啦，嗱 deduce 一定要寫啲文字俾人聽嘅，就話啦，當我哋個 volume 啦，係 of 呢個 NaOH 啦，係 in 呢個 trial three 啦，係點啊？係3/4 times of 我哋個 trial two 啊嘛。就代表住咧嗰個 concentration 啦，我哋直接用寫呢個啦，concentration NaOH 咧都係咧 in trial three 咧都係3/4倍啦，of trial two 啦。
咁而因為你知道 order of reaction with respect to 呢個 NaOH 或者 OH 負啦係一嘅時候，咁所以咧我哋咧呢個 rate 啦 R 咧就會係由我哋嘅 trial two 4.36乘十嘅負三乘咗3/4倍嘅一次方，因為 order 係一，OK，咁我可以寫埋一次方嘅，咁但係呢個一次方唔重要，你可以唔寫都得嘅。咁咧就會係幾多咧？就3.27乘十嘅負三次，咁就搞掂啦。係啦，咁啊，使唔使俾埋單位人咧？我覺得唔使嘅，因為佢上邊有俾單位，所以咧，但係咧俾埋單位都冇蝕嘅，講真，除非你錯單位嘅啫，咁啊唔好錯啦。OK，好啦，咁啊搞掂咯喎，有。咁啊呢度有啲少少新奇啦，咁但係繼續喎，我諗又話啦，given 咧係啦，咁啊呢度咧唔知有冇人係點做嘅咧？就係計用 rate 等於 K 跟住濃度 OH 負一次方，跟住濃度 Y 唔知幾多次方 M 次，因為你唔知濃度咁樣做啦，跟住可能 plug 翻我哋啲數據啦，可能 plug 翻 trial two 嘅數據計翻呢度計翻啦，plug 翻 trial one 嘅數據計翻我哋個 rate constant K 先。跟住再 plot 落去呢度咁啊計得會唔會咁做咧？唔會㗎，係啦，你千祈唔好真係咁，真係冇人叫你揾個 rate constant K 呢度有得一分咁，一定係唔關，唔會一定係唔會揾咗個 rate constant 個 K 先去揾呢個 rate 嘅。你直接睇啲關係得㗎，你知道呢個 first order 呢個濃度乘咗3/4倍嘅一個 rate 都乘咗3/4倍就得咯。而呢度濃度不變個rate 都係呢度根據呢度嘅濃度咧。唔變，所以呢度嘅 rate 乘一倍，乘一倍乘3/4倍，所以呢個 R 就乘3/4搞掂，OK 吧？最簡單嘅方法係咁，你唔會咩走去揾啲咩 rate constant K 先嘅，OK 吧？OK，咁繼續咯喎，咁啊就話啦given that 嗱，你 given that 今次嘅 order of y 咧 M 咧係一嘅。係啦，咁啊問你啦，我哋點樣用一個 experiment 同埋一個 suitable graph 去 confirm 佢係 first order 咧？係啦，嗱呢條問題咧對你冇咁 harsh 嘅，佢唔係話俾你聽佢咧係要去揾個 order of y，佢唔係要 conduct experiment 去揾個 order，佢係俾咗個 order 係一嚟。嗱，如果係俾個 order 係一嘅你咧，咁咧你就唔一定要用呢個 universal 一個 log rate 對 log 嘅濃度嘅做法嘅。咁點解咧？就係因為佢點俾佢一啊嘛，咁俾咗一，其實你都知 plot 一個 initial rate of disappearance，除翻 initial con 佢一定係一條 straight line passing through origin，所以你係可以玩呢一個玩法都得嘅。咁我哋睇下呢一個最正經嘅玩法，即係大部分考生都寫呢個玩法先啦。嗱，咁啊都好一樣嘅，第一分大家都係 repeat 個 experiment 啦。咁但係咧 repeat 嘅 experiment，我哋而家要揾 y 嘅 order 啊嘛，係咪？咁所以咧你就要用一個 largely excess。係啦，largely excess but constant 嘅 concentration of OH 負啦，係啦。咁啊，點解佢 largely excess constant concentration 咧？因為你要呢個 largely excess 嘅話，你先會揾到 Y 嗰個嘅 order 噶嘛。OK，跟住 the only variable of 就係個 concentration of Y 啦，或者你就可以講咧係咧去 vary 咩叫 vary 啊？即係改變啦，vary 個 volume of Y and 水嘅 volume。嗱，點解我哋要同時 vary 個 volume of Y and 水嘅 volume 咧？因為你每次改變 Y 嘅 volume，即係改變緊佢濃度啦，係咪？因為濃度同佢嗰個 concentration 成正比啊嘛。OK，濃度同濃度同佢個 volume add to 成正比啊嘛。咁所以你就要改變佢個 volume of Y 啦。咁但係同時我哋亦都要改變 volume of 水嘅喎，係啦。咁因為你要 keep 個 total volume 係 constant，你先會有呢個關係 volume 同個濃度成正比啊嘛。所以咧你要講咧就係一次講晒水嘅 volume 同埋 Y 嘅 volume 都要係一齊改變，或者直接簡單啲啦，同人講改變 Y 嘅濃度咪得咯。Only variable 係 Y 嘅濃度咁就得啦。如果你唔識咁樣寫咧，其實你可以就咁寫個濃度 Y 係改變咗咁 OK 噶啦。咁跟住啦，如果你係做緊個正統呢條辦法，因為你知佢係一，咁你知個 order 係一就代表住咩啊？rate 同埋佢個濃度 of y 係成正比啊嘛。咁 rate 同濃度 of y 成正比，你咪 plot 翻個 rate of disappearance of y over 濃度 of y 咯，係啦，叫人 plot 翻呢個咁嘅圖啦。Initial rate of disappearance of y against 佢嘅濃度 of y。咁你知佢係正比，咁所以你要同人描述翻個 graph 究竟係咩樣嘅。係啦，你描述完再畫翻個樣就啱噶啦。描述咧就係好簡單，straight line passing through origin 啦，咁就會證明佢咧係 order 係一啦。OK，咁最後 plot 翻個 graph 咧，人哋叫你噶嘛，咁啊呢個 initial rate
of disappearance of y over 濃度啦。咁最後有一條線咧就 straight line particle origin 啦。係啦，咁啊呢個 slope 啊唔好理佢啦，唔關事啊今次。OK，咁就係咁咧。咁啊，但係如果一個唔咁正統玩嘢啲嘅手法咧，就係、for 一個 universal 嘅方法都得嘅，即係任何方法都可，即係任何 order 都可以咁做嘅。甚至你一開始唔知佢咩 order，你都可以咁做嘅，就係、plot 個 log graph，係啦，plot 翻個log 嘅 initial rate of reaction 啦，against log 嘅濃度 of y 啦，咁個 slope 就係個 order 啦。咁所以你最後 graph 咧 log 嘅 initial rate of disappearance，log 嘅濃度 of y，咁 slope 就係一啦。你要同人講翻，所以就 order 係一啦。OK。OK，咁就係咁啦，係啦，咁係啦，咁啊點解個 slope 係個 order 咧？其實呢度都有解釋㗎，之前啲 final hit，咁啊我唔特別去講啦，咁但係咧總之你睇，如果你咁對翻落去咧，take 翻 log 啦，咁跟住你就 log rate 就會 log 嘅 k 啦，即係個 log 嘅 rate constant，再乘翻呢個 y 啦，呢個濃度啦，呢個 y 啦，呢個濃度呢個 order 啦，再 log concentration 咁，所以你 plot 呢個 log rate against log concentration 呢個就會係個 slope 啦，呢個 OK，咁呢個就會log 嗰個 rate constant 就會 y-intercept，跟住 order 就係 slope 啦，OK 吧？咁就係咁啦。係啦，有興趣自己睇翻 final hit 啦，唔特別講。OK，咁就係一個比較難嘅問題啦，偏係即係叫你 describe 點樣考啦，點樣去做啦，點樣去係做一個 experiment，點樣去解決啲嘢咧？其實咧呢個喺 DSE 冇試過咁考，咁但係你都係要 be prepared 啦，OK。State the unit of k 啦，最後係啦，我唔記得做埋呢 part。嗱，state the unit of k 咁點計咧？咁啊 rate 啦就等於 k，跟住濃度 OH 負嘅一次方，跟住 y 都係 order 係一次方嘅，係咪都係 order 一嚟㗎嘛？咁所以咧呢度啦，呢度咧就個 k 嘅 unit 咧就應該係 rate over 濃度一嚿嘢濃度，另一嚿嘢濃度一次方一次方。所以咧簡單嗰句就係 mole per dm cube 啦。嗱 rate 係 per second 仲有。除翻 mole per dm cube，咁但係有兩個 mole per dm cube，所以就二次方啦。咁啊，但係咧，我咁樣分開嚟寫先，OK？嗱，咁跟住呢度查，咁剩翻咧就應該係 mole 嘅負一次方啦。咁 dm 負三係一 over 佢，所以就 dm 就三次方嘅，OK？跟住就 s 負一，OK？就係咁。咁啊，繼續咯喎。咁啊，呢度就係 in cam 啦。係啦，咁就非常之冇乜特別嘅。咁跟住到analytical cam 啦。嗱，analytical cam 首先都係有啲送分嘅題目啦。A part physical method 去 increase 個 concentration of 一個 aqueous 嘅 ethanol solution 啦，由12% increase 去50%呢個 method 係咩名咧？嗱，好簡單咋，你 aqueous 嘅嘢真係代表原先一開始咧有水有water 啦，means 有水有 ethanol 啦，sorry，係啦，咁真係咧而家你要分離啊，你要分離我哋嘅 ethanol from 我哋嘅水啊嘛，因為個濃度高咗就代表少咗水啦嘛。咁你就分離緊啲水 from 我哋 ethanol 或者分離緊啲 ethanol from 我哋啲水啦，OK？咁啊，如果有心水清嘅人都應該知係分離緊啲 ethanol from 我哋水嘅，係啦。點解咧？因為 ethanol 嘅 boiling point 一定係低過水嘅，係啊。你讀翻呢個 Maywell one 都知啦，佢呢度得一個 hydrogen bond 嘅啫嘛，OK？得一個係啊，on average 一嚿咁嘅 ethanol可以 form 到一個 hydrogen bond 啦。但係水咧呢度咧。on average 咧係可以 form 到兩個 hydrogen bond 嘅，OK，因為有兩個條件啦，係啦，咁啊，所以咧 on average 可以 form 到兩個 hydrogen bond 啦，呢個 on average form 到一個 hydrogen bond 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就會話俾你聽咧，我哋咧呢個叫做應該係由水呢同 ethanol 嘅 mixture 啦，分離緊啲 ethanol，咁啊，但係點分離咧？咁啊好簡單啦，你而家點解兩個都係 miscible 噶嘛，兩個都係 miscible 嘅 liquid 啦。咁啲 miscible 嘅 liquid 咧，因為互溝得埋啦，咁應該你就要用 fractional distillation 啦，係啦。咁啊用咁又係考完之後，我見過啲人咧 Fred 嗰度話啦，用唔用得 simple distillation 咧？simple distillation 你幾時用㗎？通常係呢啲嘢唔 miscible 咧就可以用啦，係咪？例如一啲鹽啦，同埋啲水啦，由一杯鹽水、海水嗰度分離啲水出嚟啦。又係啦，呢啲咁嘅 immiscible 嘅嘢用 simple distillation 啊嘛，或者general 你哋啲咁講，你係一啲嘢有 large difference in 嘅 boiling point，我哋先會用一個叫做simple distillation 啫嘛。咁但係呢度咧一個 boiling point 78度，一個100度，咁大概廿幾度啦，廿幾度 simple distillation 咧係做唔到嘅，係啦，simple distillation 廿幾度做唔到嘅。咁當然啦。
真係差8度，咁你點知啊？你唔知啊嘛，係冇俾你嘅喎。咁所以咧，其實咧，係咪一定要用所以係咪simple distillation 都得咧？佢兩個都收咧，或者sorry 啊，唔係㗎。曾經咧就係有一條2013 MC 咧考過啦。呢條命中率好低嘅，佢係應該係由 C 跟住 CH3，跟住三啦，跟住 OH 變 CH3 Cl。咁佢就問你啦。誒點樣去分隔separate 呢個 from 呢個同呢個兩嚿嘢溝埋嘅 mixture？咁係啦，都係啦，呢度咧佢一定要用 simple distillation 咧，個答案係錯嘅。係啦，有個選擇真係俾 simple distillation 你，咁個 option 係錯嘅，OK 嘛？咁啊考過你嘅，點解會錯咧？其實咧你就要知道一樣嘢，就係如果你根本就完全唔知佢嘅 difference 個 boiling point 咧，你就一定係擺落去 fractional distillation。因為 fractional distillation 你唔理 boiling point，因為佢細啲 boiling point 都做到啊嘛，係咪？咁所以基本上硬細啦，可能幾度啦5度10度咁都已經做到㗎啦。咁所以咧你就記住啦，你假設你好似今次咁唔知個 boiling point 嘅 difference 咧，你就一定係用 fractional distillation。係啊，曾經 MC 係考過你㗎，2013最後尾嗰幾條啊，記得30幾啦，OK。咁啊係證明到呢件事嘅，所以咧你啲人咩 simple distillation 得唔得啊？唔得咯，sorry。咁啊係啦，應該係唔得㗎，OK。咁當然啦，又係啦，我又係戴翻個頭盔啦。如果佢得嘅話，咁啊算啦，當我冇講過啦。但係咧，正確嘅觀念嚟講，你唔知 boiling point difference 一定係 fractional distillation，OK。繼續咁啊，點樣去 test for 個 chlorine gas 啦？嗱，test for 個 chlorine gas 咧，咁啊有啲人咧就會話啦啊。我哋用 blue litmus paper 咯，咁所以咧佢就係 turn from red，個 blue litmus paper turn to red 啦，得唔得啊？即係唔寫後邊啊，turn to red 個 blue litmus paper，定係寫 turn to red 啫？咁啊好明顯唔得啦。點解啊？因為如果你就咁 turn to red，咁啊所有 acidic gas 都會 turn to red 嘅喎。講緊啲咩 SO2 啊、HCl 啊、呢啲 acidic gas 啊，仲有啲乜鬼嘢 NO2 呢啲咁嘅嘢。都會係 turns 個 blue litmus paper to red，因為佢哋都係點啊？都係 acidic 啊嘛。你會係啦，咁所以呢個嘅即係呢個嘅做法就唔可以 detect 個 presence 啦。presence 係一個一個獨特存在啦，即係一定係佢噶啦。你係啦，唔使諗啊，一定要係佢先得做到嘅嘢。咁所以咧，你一定要講到係一定係覺得 chlorine gas 做到嘅嘢咧，就一定要講埋 to white 啦。點解我背咗張 paper 會變成 white 咧？就係因為佢當 Cl2 溶水變成 HCl、HOCl，咁當然有啲 HCl 就 red 啦，會 turn to litmus paper，因為佢 acidic 啊嘛。咁但係呢個 HOCl 咧，呢個係好特別嘅 bleach 啦。呢個 bleach 咧就漂白咗成張紙咁變成 white 咯。咁啊，千祈唔好答咗啲乜鬼 colourless 嘅答案啦。嗱，張紙係唔會變 colourless 嘅，透明咗咩？唔通唔得嘅？OK，咁啊，俾另外一個方法嚟啦呢度。咁另外一個方法就係點咧？我哋就可以加呢個叫做 for example potassium bromide，總之有啲 bromide 嘅 solution 啦，跟住個 chlorine gas 咧就會 turn 個 solution 啦，個 potassium bromide solution 啦，from colourless to brown 嘅，OK。咁呢個方法都得嘅。咁啊，點解咧？因為呢個 bromide reducing agent 啦，chlorine oxidizing agent 啦，咁啊得係啦，嗰啲 gas 係 oxidizing agent 啦，其實應該係得。chlorine 即係你諗都諗到應該得 chlorine 嘅啫。如果 gas 係 oxidizing agent 嘅話，咁所以你就可以求其加個 reducing agent，即係 bromide 咁直接由 colour 變 brown 嘅 bromine 咁就搞掂㗎啦，得嘛？咁你加 iodine 都得嘅，即係 Ki 都得嘅，咁有個 brown solution 都得嘅，係啦。咁啊冇乜特別嘅呢個位就係啦。咁但係記住呢個位啦。咁啊你唔可以就咁寫咩 blue to red 啦，因為而家咧如果你係啦，by the way 一定要 colour change 咗 blue to red 啦，但係你就咁寫 blue to red 唔夠，一定係要頂 white 嘅，因為而家咧你咧任何 acidic gas 都會 to red 㗎啦，咁但係 to white 咧就得個 bleach 可以做到，即係 which is CO2 溶落水之後出到 HOCl 先可以做到。好啦，咁啊跟住呢個又係啲 final hit 講過嘅嘢啦，咁啊啲 chromatography 啦，咁你好耐冇考過呢個，所以我特別我都叫你 tip 咗呢個叫 principle chromatography 嘅，咁啊你見到啦就完全中晒啦。咁但係中都好啦，我都唔會話自己中嘅，因為我會話咧，其實你要扣題先叫中咯。咁啊，而家你即係有個背咗呢堆嘢咧，直接答落去有冇分咧？我覺得係冇分嘅。OK，你要扣到個題目。咁但係一陣先講點都好計咗 RF value 先。RF value 點計啊？RF value 就會係佢行咗幾多啊嘛？由個 starting position 佢行咗3.8。
除翻嗰個 sovereign 行咗幾多。嗱，小心啲啊！佢俾呢個13，俾呢個1，俾呢個2，用邊個嘅數字咧？個 sovereign 都係由 starting position 行到去 sovereign front 㗎嘛，所以佢係呢個距離。咁呢個距離就會係13減1減2啦。OK，咁你減完之後係原來係10嚟嘅，咁所以呢個 RFA 就0.38啦。咁啊，記住有冇單位㗎？因為而家上邊又係 CM，下邊嘅又係 CM，個單位係會 cancel 咗嘅。好啦，跟住就話啦paracetamol 就 move faster 啦，或者 further 啦，定我哋個 caffeine 啦。咁啊，點解一個 reason 啦？俾佢一個 reason 啦，佢就 reference to principal chromatography。嗱，其實應該大部分人都知㗎啦，你都要寫到咧唔同嘅 degree of adsorption 啦。係 adsorption 啦，你見到 AD 啦，adsorption 啦，in your stationary phase 同唔同嘅 solubility in your mobile phase 咁嘅。咁其實都係呢句嘅啫。跟住就話啦，咩 less polar 咪 more soluble in the solvent 啦，咁跟住就 move more rapidly 啦。咁你可以寫埋呢句，不過今次又唔使寫埋呢句嘅，我覺得就一分啫。OK，咁最緊要嘅principle 咧，一定係呢一句嘅。OK。咁但係你記得扣題喎，佢係 move further，佢已經話明俾你聽，佢係行得快啲、行得遠啲嗰嚿嘢喎，所以你一定要講到點解會行得遠啲咧？就係因為係更加 soluble 啦，more soluble 係啦，in 個mobile phase 啦，或者就係 less absorbed，即係吸力冇咁強啊，less absorbed in 個 stationary phase。咁啊，黐住個 stationary phase 冇咁強，咁佢咪行得快啲咯，冇咁黐咯，係咪？係啦，咁所以咧咩為之扣題咧？你見到佢行得快啲㗎嘛？行得快啲，你就要講佢 more soluble，而 less absorbed in the stationary phase。係啦，咁我個人見解兩句寫齊先有分嘅。係啦，2019都係㗎，唔係2019兩句寫齊2分啦。咁但係個人見解 marking 會收嚴嘅，而且2019嘅 marking 咧就同呢度嘅 marking 完全一模一樣，different degree of absorption，different solubility in mobile phase 咁啦。OK，咁但係呢度又唔會一樣嘅，佢一定係要佢已經俾咗呢嚿嘢行得快啲，所以你一定佢係講係佢係 more soluble in the mobile phase，同埋 less absorbed in your stationary phase，都係要扣翻佢係行得快啲嗰個事實咯。OK。好啦，嗱跟住啦，titration 啦，嗱呢個 titration 咧，precipitation titration 咧就真係其實我係唔 expect 佢真係會咁樣考嘅。點解咧？就因為上年先考完 precipitation 嘅 titration 啦，咁今年又考一個叫做 Morse method 嘅嘢啦。OK，都係即係 precipitation titration 啦。咁啊，但所以咧，其實咧亦都係非常之簡單，要係 direct titration 啦。咁所以其實我會話呢條冇乜誠意啦，咁亦都係即刻翻炒 precipitation titration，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咁啊，下年都幾大機會真係會考翻啲redox 嘅 titration 咯。咁因為2023去到都考完，咁啊去到2025都冇考過啊嘛，咁所以一定係啊 redox titration 啦，尤其是啲 permanganate 啊 OA 例如大 chromate 嗰啲 titration 咧係好耐冇考過嘅。咁維他命 C 啦 RA 嗰啲 titration 啦都係有機會嘅。OK。係啦，貼咗維他命 C 好多年啦，咁次次都話有機會，咁但係都未考，不過 OK 啦，唔知啊。好啦，再話呢波 diagram 啦，嗰時2019都考過同一條問題嘅，考 precipitation 嘅 titration 嘅時候，咁咧就點樣畫咧？就上面有個 Biuret 啦。我哋睇下條問題先，唔好理咁多住。佢就咧就 investigate 去 determine 個濃度 of CF in 個 water sample。咁啊25 cm cube 就 dilute to 250 cm cube。OK，嗱25 cm cube 就係呢度啦。咁啊加水就 dilute to 250 cm cube 啊，記得畫圖啊，如果你唔識做。咁嘅話，跟住咧就會點啊？嗱，睇清咗條問題啦。dilute to 250 cm cube之後，佢就抽咗10 cm cube 出嚟喎。咁啊，所以佢係抽咗10 cm cube 啦。咁記住啊，每次抽10 cm cube 嘅時候，就代表住呢度嘅 mole 咧係會乘咗一個份數嘅10/25嘅250咯。係啦，今次係乘10/250，因為佢抽10 cm cube，總共250。OK，所以乘10/250。咁跟住咧就落咗嗰個，咁呢個咁啊就 titrate with 我哋個上呢個 AgNO3 啦。standard 嘅 AgNO3 啦，記住一 titrate with 咧後邊嗰嚿嘢咧，呢個喺 Biuret 上面嘅，咁所以咧你個AgNO3 又擺上邊啦，呢個10 cm cube 有 chloride sample 擺下邊啦，咁就係一個咁樣嘅 diagram 嘅。OK，係啦，咁跟住 endpoint 就係當所有 CF reactant 啦，precipitator 就係 endpoint 啦。OK，咁啊好簡單啦。
咁啊，所以咧，而家咧就畫完 diagram，畫翻呢個 diagram 啦。咁下邊有個 conical flask 要俾人 label 到啦，上邊有個 burette 又要 label 到啦。上邊裝住呢個0.0802呢個濃度可以唔寫，但係上邊裝住 AgNO3 AQ 要 label 到啦。下邊裝住啲 impure water sample 要 label 到啦，同埋 suitable indicator 都要 label 到嘅，係啦。咁啊，佢冇唔好懶聰明嘅，因為我知大家都知應該係個 potassium chromate 啦，我亦都教過呢個 indicator 啦。咁但係你唔好就同人講埋個 indicator 係啲乜嘢啊，因為佢話 suitable indicator 嘅咋，OK？咁所以真係唔需要咁講啦，得嘛？咁係啦，咁所以繼續啊。咁啊，畫完呢個 diagram 已經係穩袋2分之後咧，計埋個 reasonable average 咧，又穩袋1分就非常值錢嘅。嗱，記得咧就要知道咧呢個咧同呢個數咧唔要啦，因為爭得太遠啦。你通常就攞3個近近地嘅數啦，加埋啦。咁啊，加完啦，OK，計完之後7.8 cm3 有冇分啊？請問？冇分啦，好明顯呢個都係講過好多次啦，啲 final hit 都講過好多次啦。我哋7.80啦，記住我哋呢個burette 咧嘅數字咧係要 two decimal place 嘅。OK，burette 嘅數字一定要 two decimal place 嘅。係啦，呢個係關乎個 burette 嘅準確度嘅問題，佢係 two decimal place 嘅。OK。好啦，跟住啊，計濃度我哋個 CF 啦，咁但係咧又係玩嘢啦，啲單位咩 gram per cm cube 咯，其實 paper 1B 都玩過一個嘢啦，就 gram per dm cube，咁佢成份卷呢啲單位都玩緊嘢嘅，唔知點解，咁啊可能佢覺得會難啲啦，咁但係呢條真係好簡單嘅啫，都係。咁我哋睇翻個 titration 點做嚇，而家佢咁樣滴落去啊嘛，咁你滴落去嘅時候，知道佢個濃度，亦都知佢用咗7.80個 cm cube 啦，咁你就知計到佢個 mole 啦。OK，計完佢個 mole啦。之後呢度 A.G 正同 C.F 佢1:1咁 react 噶嘛，所以你就即刻知道下邊杯嘢 C.F 嘅 mole 啦。咁但係呢度記住下邊杯嘢10 C.F 嘅 mole 呢個啦，一樣啦。咁但係你而家係咪揾緊呢兜嘢個 C.F 嘅 mole 啊？唔係㗎，你係揾翻上邊嗰兜嘢 C.F 嘅 mole 㗎嘛？係咪？你如果揾上邊嗰兜嘢嘅時候咧？咁啊，記得啦，你咧就要揾翻250 cm3 嗰兜嘢嘅時候咧，你就要要乘翻大佢啦，即係本身乘咗10 over 250，你要揾翻前面呢兜嘢，咁啊，梗係點啊？梗係就係乘250除10啦。OK，乘翻大佢啦，咁啊就會乘翻大佢之後就呢個冇啦。咁乘完大佢之後咧，你要揾 in gram per cm cube 啊嘛，咁即係你要揾咗佢幾多 gram 先啦，所以揾翻佢嘅 mass 啦，係呢兜嘢嘅 mass 先嘅。咁啊，by the way 啦，呢兜嘢嘅 mass 我哋唔係揾緊呢兜嘢，應該揾緊呢兜嘢噶嘛，係啦，一開始係呢兜嘢嚟噶嘛，咁所以我哋係咪要搞一搞啊？又乘大佢啊？呢度250/25咁係咪乘大佢啊？唔使㗎。點解？因為呢個大 dilution 嚟嘅，即係話溝水你係唔會令到個 C.F 嘅 mole 變㗎嘛。所以呢度咧，你直接揾咧呢兜嘢個 mole 咧，亦都會係等於呢一兜嘢個 mole 嘅一樣嘅。咁所以咧，佢咧就直接咧將佢個 mole 啦乘翻呢兜個 mole mass 計到佢個 mass。OK，計完佢個 mass，咁啊計佢個濃度啦。咁呢度咁多 gram 啊嘛，gram 點變 gram per cm cube 啊？除個 cm cube 咯，係咪？點樣除個 cm cube 啊？呢兜本身呢兜嘢25 cm cube，你就唔使變 dm cube 啦，直接除25已經係佢個 cm cube 嚟噶嘛。咁咪0.0222個 gram per cm cube 咯，咁就搞掂咯，得嘛？係啦，咁啊呢度玩嘢單位啦，但係你要 get used to 佢都玩嘢啦。OK，好啦，咁啊第四 part 啦，第四 part 咧就話啦，如果咧入邊咧呢個 water sample 都有 BR 負啦，你計出嚟嘅濃度啦。大咗定細過 actual 啊？嗱，點有 BR 負又代表啲咩？其實如果你知道啦，AGA 正啊，CL 負啦，AG 正 BR 負，佢哋兩個都會係做咗 precipitation 㗎嘛，係咪？Both can 係 undergo both can undergo precipitation with 我哋嗰個 AgNO3 啦。咁所以咧，你就講啦，喂，有多咗人 react 喎，因為 some bone 埋係會 react with 我哋個 silver ion。去 form 到我哋個 silver BR AgBr 啦，最好講到係啦。咁咧有啲 佢兩個 BR 負都會同 Ag 正 react 嘅喎，咁所以會點啊？所以我哋咪需要更多嘅 AgNO3 去 reach endpoint 咯。咁如果係需要更多嘅 AgNO3 去 reach endpoint 嘅話，你計出嚟嘅數字一定係大啲咯，得嘛？OK。係啦，因為你需要更多啊嘛，咁你以為冇 BR 負，咁實質咧其實計啦，冇以為冇 BR 負咁計嘅嘢，以為全部都係 CF 負，但係實質係有 BR 負喺入邊啊嘛，咁所以你計嗰個 value 係會大過真實嘅 value，因為實質係有 HNO3 喺入邊。
下邊係有 BR4 啲要多啲 AGNO3 去 react 啦。咁所以你見到個答案就要 reaction 加 effect on the endpoint 嘅，咁即係你兩樣嘢講埋晒，你先係 explain 得完美嘅。即係你就咁講話 BR4 react with AG 淨係 form 到 HBr 未講完嘅，你講唔到俾我聽。其實我哋係需要更多 AGNO3，我哋需要 larger than expected 嘅 AGNO3 去 react 咯，得嘛？你一定要講埋呢一句嘢咯。OK，好啦，咁跟住繼續咯喎，咁呢度咧就有條咁IR 嘅問題啦，又再強調啦，而家又考咗 IR，咁即係 master 好耐冇考啦。講真嗰句，真係成條問題二三考完之後，二四冇考，二五又冇考，咁master 肯定咧下年會出一條大題目啊，你唔使諗啦，mark 埋 words 啊，2026一定出大題目啊，master，因為今次兩個都係 IR 啦，咁但係呢個兩個 IR 其實考得好唔好咧？我會話幾好嘅，佢嘅要求幾高㗎。佢係啦，俾嘅資料要你 deduce 嘅嘢啦，即係我未見過一條問題啦。DSE 叫你 deduce 呢個 Q 嘅 structure，佢嘅要求係可以咁高嘅。之前啲 deduce 好鬼簡單，你講翻 mass spec 呢個數字代表咩 ion 咩 fragment ion 呢個 P 代表啲乜嘢就完啫嘛。咁但係其實呢個話呢個 functional group 啊，呢個啲 P 講已經講晒㗎啦，喺得呢一 part。所以呢一度咧第三 part 肯定唔係講啲 P 係要點點點㗎，得嘛？咁所以咧，呢度 deduce 要求極高嘅。咁我會話咧，我呢個答案咧應該係我見過所有答案入邊最詳細㗎啦，都係冇人可以詳細過我㗎啦。因為我都叫做幾 train for 呢啲嘅 deduce 問題嘅，即係曾經我都係幫人哋出過啲 mock 啦，都類似考過呢個咁嘅 deduction 嘅問題嘅。咁我哋可以睇下啦。咁其實咧。咁咧呢度咧就有 assume 呢度就點咧就唔知佢formula 幾多啦。咁佢就送嗰啲分俾你先嘅，就話俾你聽佢有咁多percentage by mass 啦。換言之佢有 O 噶嘛，咁O 啊等於100減72減12%啦，咁就會係16%啦。OK，咁所以咧第一 part 咧就叫你 deduce 翻個 molecular formula of Q 先。咁係啦，睇住佢呢啲 percentage by mass 啦。可以 deduce 到咩咧？呢啲 percentage by mass 記住一樣嘢，佢只係可以 deduce 嗰個 empirical formula 嗰啲最簡單嘅 mole ratio 啦。咁所以如果你要 deduce 佢嗰個molecular formula 咧，你就一定要送埋個 molecular mass 俾你先 deduce 到嘅。OK，咁我哋就睇啦。嗱，你一定咧要俾 percentage by mass 咧，你一定要 assume 佢本身有100 gram 啦。咁講到俾我聽呢度咧，每個人唔同嘅 gram 數啦。係啦，咁講完之後咧，就計翻佢每嚿嘢嘅 mole 啦，72除12啦，計 C 嘅 mole，H 嘅 mole 12除1啦，O 嘅 mole 16除16啦，咁呢度應該係1 mole嘅，呢個12 mole，呢個72除12就會係幾多咧？係6 mole 嘅，OK，咁所以個ratio 咧，simplest whole number ratio 就會6:12:10比1啦，咁非常之簡單。咁所以呢度咧個 empirical formula 就會係 C6H12O 啦，OK。咁但係未完㗎，問你 molecular formula 啊嘛，問你 molecular formula 咧就要叻個 molecular formula 啦，係或者係啦就 B 咧呢個 C6H12O，跟住 repeat n 次啦，有個 n 喺度。OK，咁用翻個 molecular mass 去計啦，咁12乘6再加12乘1啦，再加16，咁呢嚿嘢成 n 倍啦。個 molecular mass 佢話俾你聽100啊嘛，OK，咁所以你就計到 n 係等於1嘅，好廢啦，但係你要咁樣計啦，show 呢個 step 先會有1分嘅，最後1分。咁所以你講埋俾人聽 molecular formula of Q 啦，就會係咧叫做 C6H12O 啦。OK，嗱睇清楚啊 C6H12O 啦，咁我哋又繼續落去啦喎。嗱by the way C6H12O 佢呢度提咗你嘅，咁可以睇下呢啲資訊先。C6H12O 佢係 cyclic 嘅，咩意思啊？嗱，之前我講過一個問題㗎嘛，喺 Final Hit 有講過。咁你要點樣決定呢嚿嘢有冇 double bond 咧？或者你要睇下佢有幾個 double bond 就係睇佢嘅 formula 㗎嘛。你要知道正常一個 alkane 咧，佢就應該係 C6H14嘅，係咪？正常一個 alkane C6H14嘅話，而家係少咗兩個 H，少咗兩個 H 就代表有一個 double bond，或者點啊？或者我成日都講，我嗰時都有講㗎，又或者有一個 ring 啊嘛。係啦，你唔好忽略咗有一個 ring 嘅可能，而今次呢個係玩一個爆冷嘅考法啦，係有一個 ring 嘅，即係換言之，佢一定一個 double bond 過啦，OK 吧？你要咁樣去估到呢樣嘢先啦。咁你估到呢樣嘢咧，你人生就易行好多嘅。咁但係咧點都好，我哋繼續睇落去先。
咁啊呢度繼續啦。咁啊條問題又話啦，下邊又爆冷考一啲新嘅嘢咯，問你個 principle in producing 啲 absorption peak in 一個 infrared spectrum。咁即係你要講到俾我聽，點解會有啲 IR 啦？點解會有啲咁嘅 peak 啊？點解會有啲咁嘅？係啦，啲 wave number 代表啲咩？咁啊，我啊寫得最詳細俾你啦，就簡單句，點解會有唔同嘅 peak，或者點解會唔同嘅？你睇其實睇住呢個表，可能有啲 hint 嘅。點解唔同呢啲唔同 bond 會有唔同嘅 number 嘅？呢啲 number 係咩嚟㗎？嗱，其實呢個 wave number 咧，講一講啦，wave number 咧呢個如果你真係要知咧，就係一 over lambda，即係一 over 個 wavelength。OK，咁一 over wavelength 就係個 wave number 啦。咁所以其實咧，你就應該係針對住呢個角度入手啦。咁就可以講咧，就話啦，唔同嘅 covalent bond 咧，其實佢係 absorb 唔同嘅frequency 嘅 IR 嘅。或者係因為我哋講 u per wave number，即係 wave number u per wave number，或者你可以講 absorb 唔同嘅 wave IR with different wavelengths 都得。而佢哋 點解會 absorb 呢個唔同嘅 frequency 或者唔同嘅 wavelength of 個 IR radiation 咧？因為佢哋 absorb 嗰個 wavelength 或者 absorb 嗰個 frequency，佢就會 vibrate at 嗰個 specific 嘅 frequency 啦。佢會係跟翻嗰個 frequency 去 vibrate，嗰條 bond 會 vibrate 嘅，會震嘅，係啦。咁佢就會係特別吸嗰個wavelength 嘅光啦，IR 啦，或者特別吸嗰個 frequency 得多嘅。咁啊，但係未講完㗎，點解會有啲 peak 咧？啲 peak 咧，啲 eye absorption peak 咧就係咁嚟啦，係啦，我覺得係要講埋嘅。但係咧，代表住如果你吸得更多咧，咁佢嗰個 peak 嗰個 transmittance 咧，你睇個 IR peak 係睇 transmittance 啊嘛，就會更低啦，穿透唔到啊嘛，因為吸得更多咁咪穿唔透咯。咁所以咧就會有一個 peak 啦。去 produce，OK，咁所以你要講埋佢係點樣 produce 一個 IR peak absorption peak in 嘅 spectrum，就係要講埋呢一句，就講到佢有 absorb 得更多嘅 IR radiation 就會係低啲嘅 transmitter，先會好似有掉咗落去有個 peak 咁咯，OK 嘛？係啦，咁就係一條個咁樣嘅 principle 啦。咁一分我唔知佢俾得，一定俾得鬆嘅呢啲未考過嘅嘢，咁所以咧就唔使太擔心，即係話個 mark 好緊。咁但係又係提埋啦，如果既然咁樣考得嘅話，你下次記得睇埋 mass spectrum 嘅 production 啊，點解會有 mass spectrum produce 到咧？呢啲係 principle 啦。OK，好啦，咁但係跟住繼續咯喎，就話 based on 咧我哋呢個 infrared spectrum 啦。And the information given above in the table 啦，in the above table 即係呢度下邊呢個 table 啦，deduce 翻個 functional group that may be present in 呢個叫做 Q and R 係啦，咁啊 one respective 啦，即係每自己 Q 有 deduce 一個 R deduce 一個啦，咁啊非常之簡單啫。嗱呢個咁嘅3000咁嘅 CH bond 咧，CH bond 唔睇嘅真係啦，咁但係咧。呢度咧由邊度開始睇咧？係咪所有咧你喺度睇咧就唔係嘅？又係啦，講過啦，1000、1100啦、1200啦、1300、1400、1500樓下嘅嘢都唔睇啊嘛。呢度1500樓下嘅嘢都唔睇啊嘛。睇下先，1、2、3、4、5，呢度1500啦。OK，1500樓下嘅嘢都唔睇啊嘛，即係呢度。都唔睇啊嘛，OK，所以咧幫我記得 cancel 翻你嗰兩個位，呢啲都唔睇嘅。咁我哋就睇佢樓上嘅嘢啦。咁所以樓上呢度咧就見到一個肥 peak 啦，首先肥得嚟又唔係好肥，佢上翻去，如果你拉翻上去啦，100嗰個位啦，應該係3000零到嘅啫。嗱呢3000零到一定係嗰個 OH 噶啦，咁但係個 OH 係 hydroxyl group 咯，OK 噃。咁啊，睇埋下邊先。下邊咧呢度咧呢個3000咁嘅細片咧，一定係 CH bond 啦。咁啊，唔會關我事啦。咁啊，但係見到呢個最係啊，抌到好低嘅，大概1700、1800啦。呢個位係啦，係1700到啦，大概。咁嘅 peak 咧，其實咩 peak 嚟㗎？其實一定係 CW1O 咯。OK，咁所以你就跟翻你 standard 嘅 market 啦。In case of presence of absorption peak at 邊度咧？嗱，at 邊個位咧？係咪真係要望住佢呢個位去抄啊？唔係望住呢個去抄㗎，望住個條表去抄㗎。OH for alcohol 呢度啊嘛，3230至3670啊嘛，係咪？咪抄咯。at 3230至3670，嗱記得抄埋單位 per cm 啦。The correspond 唔係喎，呢個係咪 Q 咧？係啊，呢個係 Q 啊。就 correspond to 一個 OH bond，但係未講完嘅，係 in 個 alcohol 啊。
你要講到點解要一定要講明呢個 in alcohol 咧？因為其實咧，我哋個爬布斯的 X 咧都係有個 OH bond 嘅，咁佢個 peak 係更重肥啲添嘅，所以一定要講到佢呢個 OH bond 係 for alcohol。係啦，咁所以咧，所以佢有個 你講埋，所以有個 hydroxyl group 啦，OK，最好就講埋。咁啊，但係跟住R 啦，R 咧就個 absorption peak 咧係邊度咧？就呢個啊嘛，呢個位係 Cedarwood O 啊嘛，你自己睇翻係咪1680至100咁啊，抄翻個數字先。咁啊，係啦，1680至1800 per cm 啦，OK。好嘅，1600至1800 per cm 就 correspond to 咩啊？就 correspond to a presence of 一個 C double bond O 嘅 bond 啦。咁但係你可唔可以 deduce 到佢係咩 ketone aldehyde 定係咩 ester 呢啲咁嘅嘢咧？sorry，deduce 唔到嘅，係啦，因為你呢個 C double bond O 可以 ketone 可以 aldehyde 噶嘛，所以就咁個 C double bond O bond 就得啦。亦都係卡布斯 S 或者 ester 啊嘛。咁當然你要睇埋其他資訊咯。咁啊，但係點都好啦，呢個就係我哋呢一 part 非常之簡單嘅，仲係。好啦，咁你跟住下邊咧就 with reference to the information provided，咁啊會去揾翻 deduce 翻嗰個叫做 possible structure of Q 啦。嗱，咩叫 information provided 啊？喂，呢度邊有 information 啊？嗱，除咗呢個 IR spectrum 嘅 information 你已經講完啦，咁你冇可能再將呢個答案抄落去噶嘛？一睇就知唔合理啦。所以其實嗰個所謂嘅 information provided 咧，應該係題目一開始嘅啲背景資料啊。嗱。optically active，跟住 cyclic，跟住 heater under reflux in 呢個 acidified potassium dichromate 就有 R，就諗翻呢兩個嘅 relationship，跟住係啦呢啲嘅 information。咁所以你要逐個資訊講。嗱，首先佢係 cyclic 啦，係咪？頭先都計過啦，你正常 LK-C6H14 減咗兩個 H 就會 C6H14 12O 啦，咁 O 唔影響個 double bond 啫嘛。咁所以呢度應該係減咗兩個 H，可能係 double bond，可能有一個 double bond 或者一個 ring 啦。咁但係頭先講咗唔係 double bond 啦，因為 cyclic 啊嘛。咁所以你就要 prove 俾我睇點解冇 double bond 咯。咁點解冇 double bond 點 prove 啊？嗱，點 prove 俾我睇點解冇 double bond 就要睇翻 Q 呢個圖嗰啲 IR 嘅 spectrum 啦。嗱，double bond 係有佢 characteristic 個 peak 嘅，double bond 係呢個數字㗎，有冇啊？你見到呢度1、2、3、4、5呢度樓下嘅嘢都唔睇啊嘛，所以一睇就知完全冇 double bond 啦呢個位。咁所以你要同人講話佢係冇 double bond 啦，得嘛？呢個位咧其實係有可能有分嘅，我唔知啦。咁啊，但係 the absence of 個 absorption peak at 呢個叫1610至1680 per cm 就代表住佢 rule out 咗，即係證明佢冇啦。rule out 就冇 presence of 個 CC double bond。係啦，嗱，雖然條題目提咗你係 cyclic，但係我哋用一啲叫做揾 double bond 嘅招數先知道佢冇 double bond，所以你要 prove 翻俾我睇，就係用個 IR spectrum 去 prove。咁可能係有一分嘅。咁啊，當然啦，呢度 optically inactive 最容易講啦。optically inactive 就代表冇 carbon 啦，就應該都 sure 有呢一分嘅啦，好多人都會攞到。咁但係呢啲deduction 咧唔係最難啊，最難係咩咧？就係我哋咧呢個咁佢係嗱，既然我哋知道 Q 呢個嘢佢係咩啊？佢有 hydroxyl group 有 alcohol 啊嘛，係咪？佢嘅 alcohol 可以咩嘅 alcohol 啊？嗱，佢可以係 primary 嘅 alcohol，佢可以係 secondary 嘅 alcohol，可以係 tertiary 嘅 alcohol 都得噶嘛。咁當然啦，條題目已經俾咗你啦。嗱，你可以講埋呢句嘢，佢 heater under reflux，即係佢 can be oxidized，係啦。係你可以講話呢句我冇鬼寫啦。佢話 heater under reflux，呢個咧就 form 到 compound out，即係證明咗 Q can be oxidized。所以咧，你可以講到呢一句咧，就可以講到佢就 ruled out 個 presence。係第三 part 呢度。rule out 個 presence of tertiary alcohol，佢唔係一個 tertiary alcohol，因為 tertiary alcohol 咧就咧係 cannot be oxidized 嘅。咁但係佢仲可以係咩啊？咁佢仲可以係 secondary 同或者 primary 啊。咁有咩分別咧？就係 primary after oxidation 咧，呢個做 oxidation 咧會出到 aldehyde，呢個做 oxidation 會出到 ketone。咁你睇下啦，佢 oxidize 係 R 啊嘛，咁仲有一個可能嘅就係 primary oxidize 出到卡布斯力 X。
咁我哋要證明逐一逐一排除一啲唔可能嘅選擇啊！呢個 deduction 嘅難位就喺度啊！我哋要排除一啲不可能嘅選擇，先可以證明到最終我哋嗰個 alcohol 究竟係 primary、secondary 定係 secondary 係啦，排除緊我哋係唔係呢個啦？係咪呢個？係咪呢個？我哋排除走兩個嘅可能性啊！After oxidation。OK，咁呢個就係啲 oxidation IR spectrum 嘅玩法啦。咁啊，之前我話出過啲 mock 就玩過啲咁嘅嘢，咁但係係啦，但係咧就唔方便公佈啦，都係啦。咁啊，所以咧我冇特別擺 final hit 啊。咁但係類似嘅嘢應該係有少少嘅。OK，我哋再睇下啦。咁嗱，我哋點排除咧？首先睇住啦，可唔可能 aldehyde 咧？由呢個結果咧已經要知道啦，佢 heat under reflux 咧。而 acidified potassium dichromate 咧就不可能係 aldehyde 嘅，點解啊？係啦，要講啦，heat under reflux 嘅時候咧，佢咧唔可能 aldehyde，因為個 aldehyde 呢嚿嘢 form 咧喺 under reflux 嘅情況下，佢係會喺個 reflux condenser 嗰度跌翻落嚟噶嘛，即係呢度假設有個 OK，假設呢度有個 reflux condenser 啦。咁啊，佢咧有個 condenser 喺度咁樣噶嘛，係咪？咁佢 aldehyde 係 form 咗啲 aldehyde 咯，變成個 gas 喎。咁佢因為喺呢個 condenser 會有即係呢啲度會 condense 翻啲 aldehyde 跌翻落去一個 liquid。咁跌翻落去嘅話，啲 aldehyde 咪會 further oxidize 個 reflux set up 咯。所以最後呢個選擇係不可能，我哋要排除咗佢不可能係 aldehyde 嘅。OK，呢度知道喎，不可能係 aldehyde，得嘛？OK，咁咧排除咗咯喎，咁啊係咯，咁你亦都可以睇下呢個 marking 啦。點解呢個 reflux 不可能係 aldehyde 係？之前喺 final heat 都講過啦，因為嗰個佢呢個 aldehyde 係 low boiling point volatile 好容易等陣啦。我哋 call 呢個 distillation 唔關我事嘅，我哋睇 reflux 呢個 set up。咁呢啲 aldehyde 咧，啲 volatile 咧 cannot escape 到咗 complete oxidation of alcohol to carboxylic acid。點解啊？因為佢會 condense in 個 condenser drop back to a reaction flask undergo further oxidation 啊。OK，你就要講到咧，我哋嘅 aldehyde 咧 cannot escape 啦，因為佢會 condense in 個 condenser 啦，跟住又 undergo further oxidation to form carboxylic acid。OK，咁所以唔可能 aldehyde 啦。咁既然唔可能 aldehyde，佢可能係 primary alcohol further oxidized 咗噶嘛，咁可能係 primary alcohol further oxidized 咗變成咗 carboxylic acid 都得噶喎，係咪啊？咁但係 sorry 啊，唔可能啊，點解啊？因為你睇住 R 呢個 peak after oxidation 咧，有冇 carboxylic acid 呢個 peak 啊？carboxylic acid 有個2500至3300呢個 peak 噶嘛？咁有冇一個咁肥嘅2500至3300呢個 peak 啊？今次喺度睇呢個 case 咧冇嘅，所以你要講到俾人睇，我要排除埋佢係 carboxylic acid 嘅可能性咯，得嘛？佢就冇一個broad absorption peak 呢個2500至3300 per cm 啦，冇呢個咁嘅 peak 咧，就代表住我哋不可能係 OH bond for carboxylic acid，所以佢呢個 R cannot 亦都係 cannot be 一個 carboxylic acid。OK，嗱，點解要講 R 咧？因為你去做 oxidation 嘅時候咧，我哋係由呢個 primary alcohol 去 oxidize 呢兩嚿嘢噶嘛。咁呢個 carboxylic acid 我哋發覺 IR spectrum 喺呢度 IR spectrum 唔支持啦，呢個亦都係不可能啦。咁所以證明咗佢 after oxidation 呢個 R 一定係 ketone 咯。呢個不可能證明咗佢一定係 ketone 咯。所以要講埋俾人聽，所以 R 咪就係一個 ketone。咁 ketone 係點 oxidize 嚟㗎？係由個 secondary alcohol 去做 oxidation。OK，係啦。咁你就要證明到佢係一個 secondary alcohol 呢個嘅 point 咧。呢度咧其實係最多嘢去搞噶，有兩件事要講埋晒一齊先搞到嘅。呢個位就係最難嘅難點啦，係嘛？咁你要講到俾人聽，你先可以證明到呢個係一個 secondary alcohol 咯。咁至於 marking 會唔會真係咁嚴咧？咁我相信咧，如果真係出到咁嚴咧，改到咁嚴咧，咁你哋真係大部分嘅考生嘅表現都一鑊泡嘅，所以咧我覺得會放寬少少嘅可能啲 marking，咁所以咧就唔使太過擔心啦，又係。但係點都好啦，possible structure 啦，secondary alcohol 係點咧？嗱，記住有個 ring 啊頭先，咁六個 C 有個 ring 啊，最即係人都會諗住六角形先嘅，最合人類嘅知識嘅人六角形啦。跟住佢仲要冇 chirocarbon 啊嘛，咁所以呢嚿咁嘅嘢咧冇 chirocarbon 嘅。
點解咧？一睇兩邊 symmetrical 就冇 carbon 啦，for 啲 ring 就咁睇嘅。OK，咁就可能係呢嚿嘢啦。咁有冇其他可能性咧？嗱，即係你有冇其他可能性咧？有嘅。我話一個就基本上係你都唔會諗到嘅可能性先。嗱，就係咁噶啦。兩邊 symmetrical 噶嘛，你睇呢條線有條咁嘅 symmetrical 嘅 line 啊嘛。咁跟住呢度有個 OH 咁啊。OK，咁呢個都係 secondary alcohol，而且 symmetrical，所以 achiral。嗱，點解 achiral？我再證明啦。嗱，呢度雖然有兩個 group 啦，跟住呢度後邊嗰兩個 group 一樣咧，睇住啊，呢度行嘅路，所以係行黑色嗰條路啦，跟住就行藍色嗰條路啦，咁樣行。你發覺後邊嗰兩個 group 咧，行嘅路就黑色啦，再變藍色，黑色變藍色，後邊嘅行嘅路係完全一模一樣嘅，都係黑藍黑藍。呢個位咧都係同一嚿嘢，同一嚿嘢，所以係後邊嗰兩嚿嘢一樣咧。呢嚿都係not chiral 嘅呢嚿嘢，咁啊得呢兩個可能性嘅啫。係啦，至於你話啦，有冇啲其他可能性咧？即係你可能話可唔可以畫五角形咁樣啊？跟住有個咁樣，跟住有個 OH 咁樣啊？嗱，唔得嘅。點解唔得咧？咁啊，好明顯㗎啦，都係因為呢度咧就呢個 chiral carbon，呢個 chiral carbon，呢兩個係啦，呢啲 group 咧有粒隱藏 X 啦，跟住後邊呢度又唔一樣㗎嘛。你首先行呢條路已經唔一樣啦，兩邊行嘅路已經唔一樣啦，所以唔一樣㗎嘛。呢粒都係㗎，呢度一行嘅路已經唔一樣啦。呢度有個 C 幫住一嚿嘢，呢度個 C 冇幫任何嘢，得 H 咁樣。咁所以一睇又唔得嘅。咁有冇其他可能性咧？你會話喂？要 achiral 咁啊呢嚿嘢咯，係咪得唔得啊？咁啊，的確佢係好似係 symmetrical 喎，along 呢條 plane 係咪？咁但係得唔得咧？唔得嘅，因為今次呢個係 tertiary alcohol。嗱，事實上咧，我咧就花咗好多心神啦，去畫咗極多個 structure 俾你睇。嗱，呢啲 structure 唔係睇佢係咪唔符合題目要求，總之係 C6H12O 嘅 cyclic structure 啦。咁我唔知有冇畫齊未啊？1、2、3、4、5、6、7、8、9、10、11、12、13、14、15、16、17、18，我肯定其實應該未畫齊嘅。咁但係極多 structure 啦，你可以見到。咁但係咧都好多都唔得嘅。即係呢個得啦，頭先講咗啦，呢個得啦，頭先講咗。但係呢啲咧一 secondary 咧咁樣有嘅就會 chiral 咧，咁樣五角形呢度咧就會有兩個 chiral carbon，甚至呢啲咁樣唔 chiral 嘅就係 tertiary alcohol 啦。咁啊，甚至呢啲 tertiary alcohol 啊，呢啲咁嘅有 chiral carbon 啊，咁一堆有 chiral carbon 嘅嘢。咁啊，但係我想講嘅一樣嘢就係點解我哋要排除佢係一個 primary alcohol 咧？用咁多文字排除佢 aldehyde，排除佢卡布斯的 exit 咧，係啦，個排除呢個 R 啊，即係 after oxidation 排除佢係卡布斯的 exit 或者 aldehyde 啊。就係因為其實真係我係畫到一啲 case，佢係 primary alcohol，而且佢係 non-chiral 嘅。係啦，點睇啊？係咪 non-chiral 咧？誒，嗱呢嚿唔係嘅，呢嚿係 chiral 嘅，sorry 啊。呢嚿應該係 chiral 嘅。係啦，呢度點解 chiral 咧？呢度有粒 chiral carbon，因為佢首先行紅色嗰條路啦。係咪？首先行紅色嗰條路啦，跟住綠色嗰條路啦。咁啊，綠色嗰條路，紅色嗰條路。等一陣啊，唔係喎，佢好似真係 non-chiral 係啦。咁咧應該係 non-chiral 嘅呢嚿嘢。咁啊係啦，因為你見到佢行紅色嗰條路啦，佢行綠色嗰條路啦。咁for 呢粒嘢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噶嘛。大家行嘅路首先係冇駁嘢啦，呢度跟住駁住一個 CH2OH 啦，咁樣啦。咁或者你睇呢粒 carbon 咧，佢首先行綠色嗰條路啦，大家冇駁嘢啦，跟住紅色嗰條路啦，即係駁咗個 C 啦，咁係一模一樣噶嘛。所以呢個兩個 group 即係呢度兩個 group 係一模一樣，或者你睇咁樣睇佢呢度咧，就係睇個 ring 呢邊兩邊咧 symmetrical 嘅，OK 嘛？咁所以佢係一個 primary alcohol，但係 non-chiral 啦。而有另外一個 case 都係㗎，咁嘅嘢啦，1、2、3、4、5、6啦，六個 C 啦，咁又係啦，呢嚿嘢咧咁樣呢個 ring 咧兩邊 symmetrical 嘅，即係佢行嘅路咧，首先係譬如首先譬如佢係行咗紅色嘅路啦，跟住再行藍色嘅路啦，佢行嘅路一模一樣㗎，for 呢兩個 group 即係行紅色、藍色、紅色、藍色兩邊一模一樣嘅，所以呢啲真係有啲 case 係 primary alcohol，但係佢係 non-chiral 嘅，所以我哋一定要排除到佢唔係 carboxylic acid，所以佢唔係一個primary alcohol，一定要排除到呢件事，咁我哋先會咧即係證明到佢係一個 secondary alcohol 咯。
咁啊，所以我都覺得今次呢個排除 primary alcohol 係 secondary alcohol 呢個位係比較難嘅一個位嚟㗎。咁啊，係啦，咁所以就要記得咧，就真係咧睇翻即係呢啲咁嘅 deduction of 呢啲 primary alcohol、secondary alcohol 嗰啲嘅 concept 咯，係啦。咁我記得我份 final thesis 係有一條去排除佢唔係 primary alcohol 係 secondary alcohol 嘅 IR mass spec 嘅題目嘅，所以記得睇翻真係有啲咁嘅嘢係會出咯，會話咁樣咯，OK 嘛？咁咧就咁樣講完晒我哋個 paper two 啦，咁啊真係有啲難嘅位嘅，尤其是 NChem 啦，呢啲幾比較新嘅嘢，甚至一啲即係你 aim 高 grade 嘅人都未必睇得出嘅嘢啦。咁但係咧就係啦，咁希望有所得着啦，唔該晒。